心嫲，我哋嘅愛情咧好似嚟得好快咁樣。前日咧先係我哋拍拖啱啱好1年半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嘅愛情咧就好似以下呢首歌咁樣。慢慢喜歡你，慢慢的親密，慢慢聊自己，慢慢和你走在一起，慢慢我想配合你，慢慢把我給你。第一日喺教會認識你嘅時候，已經慢慢俾你可愛爆牙嘅笑容吸引咗。第一次約你出嚟喺尖沙咀食飯傾偈嘅時候，已經慢慢俾你溫柔細心、善解人意打動咗。慢慢我哋會分享玫瑰嘅，慢慢我哋會分享自己更加多。去到4月8號，我決心向你求婚，向你表白，你應承咗。慢慢我哋走埋咗一齊。嗰刻我覺得自己我係全世界最幸福嘅男人，因為我有咁好嘅女仔都可以追到，嗰種嘅感覺，內心嗰種嘅翻滾、激動、畢生難忘。去到8月19號向你求婚，其實嗰刻已經距離我哋初次約會都隔咗成5年㗎啦。嗰一日，慢慢開始奉獻自己俾你，承諾慢慢去配合你，去陪伴你，去照顧你，呵護你。未來嘅日子，我會整更加多玫瑰嘢你食，玫瑰炒蛋啦，玫瑰蒸肉餅啦，玫瑰煎三文魚啦，咩都加玫瑰。當你唔開心，你需要我嘅時候，打緊皇室戰爭就嚟贏啦，我都放低陪住你，攬住你。心嫲，我知道咧，你唔係需要釘釘咧，就話要做晒掃地、洗衫、煮飯呢啲嘅宣言。你要嘅係釘釘承諾你，一生一世細水長流咁樣去愛護你，直到終老。最後我都繼續用返呢首歌去作結，作為我哋對於將來嘅期盼。慢慢喜歡你，慢慢的回憶，慢慢的陪你，慢慢的老去，因為慢慢是個最好的原因。心嫲，I love you forever。能夠有你同我走埋嚟緊嘅每一段路，有你喺度我就好安心。我都會去愛你，去陪伴你，一齊去走我哋將來嘅路。接受。啊，好。